究竟我哋去做 Photoshop 嘅時候，需唔需要呢啲特效配件嘅呢？咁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影片啦。各位豐都嘅市民，大家好，我係 Mr. Man 3423。我個頻道咧主要會同大家咧探討一玩具攝影嘅技巧，同埋一啲玩具分享嘅。今次咧就想同大家咧睇下咧點樣喺 Photoshop 度咧做一啲咧光線技巧，即係譬如超人嘅十字死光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馬上開始我哋今日嘅主題啦。好，咁啊，首先咧，我哋就去一個場地度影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喺一個黃昏嘅時間啦。咁啊，5點零鐘，我哋去到個停車場嘅頂樓咧度進行拍攝啦。因住個夕陽嘅呢個光線啦，咁我哋咧就去做翻一個咧正面至側面嘅打光啦。咁啊，投射翻落去佢個身軀嗰度。咁啊，後邊咧就係一個地盤嘅環境。咁啊，我諗都係一個幾好唔錯嘅主題去做呢個左飛，去寫呢個 M87 光線。拍攝嘅技巧咧就請參考翻咧上一條影片啦。咁啊，之後我哋落去咧就睇下點樣後製啦。好，咁今日咧我哋就去睇下咧點樣去 Photoshop 咧一啲光線技。咁咧我哋可以咧開翻我哋頭先咧喺戶外影嘅左飛。好，咁啊，好似上次咁樣啦，我哋開翻我哋拍攝嘅嗰兩張相。咁詳情咧就睇翻我上一條片咧教點樣做合成相啦。咁呢度咧好快咧，你將左飛咧去框咗出嚟，之後同埋掉咗個隔離先。好，掉咗過去之後咧，咁我哋亦都好快咧咁樣去做翻嗰啲層次啦。之後咧，由於呢個起重機咧，好似有啲阻住個視線，咁可能我哋咧就 P 走佢添。咁啊，上次就用扭蛋啦，咁今次示範下用 SHF 嚟影啦。咁咧 SHF 咧學我上次咁講啦，啲關節咧都係比較麻煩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示範一次咧點樣去除啲關節啦。又係用翻上次呢個膠布嘅 tool 啦。咁啊，你會見到咧，硬係你好似啲怪怪地咁啊呢啲位，咁啊要花少少心機去執咯。對比起扭蛋嚟講，同埋 SHF 有個唔好處就係咧，佢啲紋路咧你好難去跟翻佢，因為佢尤其是啲關節一扭咧，佢啲紋咧就會錯噶啦。咁所以咧變相呢個亦都係一個好難搞嘅位。你見我執幾耐呢啲咧，都會執極都會有啲瑕疵，有啲唔靚咁。咁啊，隻眼開隻眼閉。另外啲觀眾都留言咧，話想睇下有冇機會咧去學咧用手機去做 Photoshop。我就其實唔係好建議，因為手機咧其實佢係有限制，因為佢屏幕細啦。咁之後你咧仲要去慢慢咧去捽嚟捽去啊，咁樣去做唔到好多 detail 嘅執相嘅嘢咯。咁但係我明白大家亦都有一個考慮，就係可能一來冇電腦，又或者可能係因為電腦冇 Photoshop， 咁啊所以變相有呢個卻步。咁啊，我而家會盡力睇下研究下有冇其他方法，可能唔係用 Photoshop 去做呢個執相嘅效果咧，但係可能要俾少少時間我研究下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好啦，執到類似咁樣嘅程度啦，都冇辦法啦，有啲關節位咧係比較難去啲。好啦，類似咁樣啦。好，之後我哋就再做埋發光嘅效果啦。咁咧上次有講過咧，話用 screen 個方法去做嘅，但係咧 screen 嗰個問題咧就係咧佢會咧將佢隻眼嘅嗰啲 texture 咧完全咧去冚晒嘅。咁你而家見 overlay 我都仲有留翻啲 texture 噶嘛，咁但係 screen 咧就會變相咧係會冚晒。咁所以咧，我唔會直接建議大家用 screen 個做法。咁啊，去做一層 overlay 睇下點樣樣先。咁如果唔靚咧，先至要用 screen 啦。嗱，咁你見佢 duplicate 咗之後，其實咧都 OK 嘅個樣都。咁我哋拆翻散少少啲邊隻眼，咁啊就翻個邊，之後再做一層 soft light。咁你係詳細嘅步驟咧，就睇翻我之前嘅片咧去講解啦。
好，接住落嚟咧就做今日嘅重頭戲啦，就係點樣去做光線啦。咁咧其實係好簡單嘅啫，我哋上網咧去揾翻一啲光線嘅相，最好咧其實就揾翻啲特攝咧去光線嘅相咧，咁係最好啦。譬如呢一張啦。咁咧，我就將佢呢個光線技咧，大約咧去 crop 咗出嚟佢。之後咧，我哋將呢個 layer 咧校做 screen， 咁之後調整翻佢嘅角度啦、大細啦等等。我哋校完 screen 之後咧，我哋再試下其他 layer 嘅設定咧。有時候咧可以直接咧簡化埋，你唔使點樣咧去捽走多餘部分添嘅。咁但係咧幾時用 screen， 幾時用 overlay， 咁呢啲咧係會因應住咧佢個背景嘅顏色個深淺度嚟定嘅。深色咧有時係會用 overlay， 但係淺色嘅時候咧有時候會用 screen 或者用 lighten 呢個 layer 嘅 property。咁呢個情況啱啱我哋試咗，竟然係用 lighten 嘅時候，咁我就用 lighten 啦。咁之後咧，再喺呢一層 layer 上邊咧，我哋再加個 overlayer， 就好似同咧做發光眼效果一樣。咁咧，我哋去做翻少少咧，加翻個光底俾佢。咁因為佢射緊光線啊嘛，因為而家呢個係一個光源。咁佢射啲光過嚟咧，咁應該呢啲位咧都會光嘅。咁之後咧就再加多個 soft light 嘅 layer 啦，咁去做翻咧佢呢個佢嗰啲渲染感覺出嚟啦。咁啊，最尾咧就加翻我之前不嬲會做嘅嗰個電影感落去啦。好，咁啊大致上咧就完成啦。頂多咧之後咧，今次咧我哋校多少少咧，就係去再加少少爆風俾佢。咁啊，而家佢企喺度咧，佢冇理由射緊光線咧，但係咧會好似隔離乜都冇發生咁樣嘅。咁我哋加翻啲灰塵啊俾佢，令到佢臨場感咧更加犀利。之後同埋會出煙嘅話，即係會唔會可能係隔離俾怪獸可能打到出煙啊啲大廈咁樣，咁啊加翻啲煙俾佢啦。咁啊大致上一張咁嘅圖咧就係咁樣執完㗎啦。係咪好簡單呢？大家可以不妨試下咧去做呢個光線效果啦。另外啊，大家俾下面咧，唔該去睇下我其他嘅影片。咁咧，其他我都用咗好多心機咧去教咧點樣去做發光眼啦，又或者咧去點樣咧去實景咧度拍攝呢啲公仔嘅。咁有蒙面超人啦，同埋有呢個鹹蛋超人都有嘅。咁啊，大家不妨咧去睇一睇啦。另外呢個影超人嘅 campaign 咧都仲會繼續嘅，去到29號咧先至截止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繼續不妨去參加。好，咁啊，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唔該麻煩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 條影片。咁我哋下次見。靚相唔識影，你未試過又點知道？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